朋友，大家好啊！個市咧繼續升上去啦嚇，亦都係中咗 Stormy 之前講嘅其中一關啦，22,500點嘅關口啊，亦都係 VIP Group 嗰個同大家一直跟進咗啦。轉頭同大家去一齊睇下，究竟5月係窮定富咧？恆指咧強勢攻破咗22,500點，下一站喺邊度咧？道指咧亦都係破咗位嘅，有咩啟示咧？黃金急跌，究竟走唔走咧嚇？終極策略部署同大家喺度講啊，以上所講唔係投資建議，個人分享投資買賣自己決定啊。首先咧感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啦。Stormy 嘅 channel 咧經過大家一直以嚟嘅陪伴啦，有12,000個訂閱啦，成功去到12,000位，有賴大家嘅繼續嘅 share 啊，同埋一啲 like 啊，去俾到 Stormy 一個嘅動力啊，去到繼續去將更好嘅俾大家。呢個 channel 主要係講道指、黃金呢個同埋恒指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收睇更加多精彩嘅內容咧，你可以去到我哋嘅YouTube 會員專屬影片區啦，會員區啦，同埋呢個嘅Patreon 區嘅。OK，Patreon 嗰邊其實咧就等同銀計劃咧，等同於呢個嘅 YouTube 會員專區只不過擺上去多一個平台俾大家去 join 咁解啫。呢個入邊有咩睇咧？就係通常咧 Stormy 點解咁準確咧？除咗技術分析之外咧，我配合埋一啲大戶數據，我配合團隊幫我計算咗咧呢啲大戶嘅數據亦都相當之準確，你提升到 Stormy 嘅準程度啦。亦都係有啲嘅選股啦入邊會睇得到。我哋每次咧會分享6隻嘅一個選股啦，係精心挑選出嚟。恒指咧會講得更加深入啦，美股3大指數啦。一啲大戶好淡倉啦，黃金、石油、Bitcoin、以太幣，亦都會一啲支持咗你目標位置咧，都係百零蚊可以睇到晒噶。其實如果大家咧你想話追蹤咗 Stormy 一段時間，你都想話想上堂去學啦，你就可以上呢個技術分析堂嘅 Lesson 1，踏出做呢技術分析師嘅一個嘅過程啦。全面嘅一套策略咧，適合喺金股匯樓石油呢個嘅虛擬貨幣大豆白銀基本上你聽到嘅全部喺呢度咧去分析嘅話咧，全部都係一套策略好似打一個嘅混合拳咁樣，即係招咧你都唔需要再學其他一套策略搞掂晒就綜合過國家嘅一啲嘅技術啦，全盤嘅一啲嘅Stormy 所識嘅。全部咧教識晒大家，毫無保留我亦都唔會話一次過咧，會要你咧去俾一大筆嘅錢啦。只需要咧係一個試體嘅價 Lesson 1當然我非常之有信心，我先至可以咧係擺上嚟俾大家去試OK，因為好多朋友咧上完呢一堂咧，其實基本上已經係一定係繼續上埋落去佢哋我都係提供咗一個非常之震撼嘅價錢去俾大家啦。至於大家你可以即係參考一個嘅上邊IG 嗰啲咧，亦都係非常之準確入邊咧有啲信息嗰啲。上次同大家提過啦，就我哋有一位朋友仔咧，佢就都留過啲言俾我嘅。關於個課堂大家你可以上網下啦。詳細喺邊度咧？我試下睇下搵唔搵到啦有朋友仔咧，今日即係 VIP Group 嘅朋友咧，請 Stormy 去飲茶啦。亦都少少嘅心意啦。因為都中得都幾型之前。大家上去望下啦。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係擺咗喺邊度總之有位朋友咧，就上完課堂咧。佢就即係話嗱，好多朋友都話阿 Sir 堅料嗰啲中得幾勁，即係都可以一路同大家試下去揾啦，真係試下去揾啦，好嘛？即係佢都講得幾好嗰位朋友就係係啦，就係呢度啦。我真係冇如果唔係真係冇鋪排過嘅就係即時同大家去即時咧去同大家去講。你話我話收呢個價錢就得啦，係話真心感謝 Stormy 老師收呢個價錢。OK， 我話我會盡快過數。恒指上翻22,000已經到咗老師嘅預期非常準，黃金都係 OK。
咁啊，信不信由你啦，都係咁講啦嚇。Stormy 企喺度就係等大家，OK。我知道大家去揾緊一個人去教你，咁就睇下你信唔信我咯，係嘛？冇乜所謂嘅。嗱，咁啊，講翻最近啦，咁我哋講翻最近。最近我哋追蹤我啲乜咧？其實咧就石油嘅下跌，我哋有追蹤過啦。咁啊一個 VIP group 入邊嘅一個部署，去到61咁樣都部署咗啊，一個石油嘅部署。咁你見我哋都識好多嘢啦，係嘛？其實恒指其實禮拜一翻到嚟嗰日咧，今日跌過落去21,800嘅，咁就嗰一日咧我都有喺 VIP group 8點幾咧都有睇到啊。21,800會震一震落去先嘅 ，OK， 咁其實都相當之準確啦，係嘛？咁之後一路咧上翻22,000，咁一路追蹤住我都話，有機會22,000打上去啊嘛。咁其實我好多個平台咧都通晒。其實你一路聽呢度咧，咁我就梗係收埋咗更加多精彩嘅嘢喺人計劃啦。咁當然呢個即係 YouTube 會員嗰邊啦。咁因為你見到我哋上次人計劃講過乜咧？其實兩個禮拜前已經講緊咧，嗱啲好淡數據啦嚇，呢啲大戶嘅好淡數據，我喺21,000幾已經一路 update 啦。OK， 升破22,000。OK， 嗱上一次嚟講升破咗少少啦嚇，咁我都話擺埋出嚟俾大家睇啦。而家係咪已經去到22,500啦？咁其實呢關一早已經講埋俾你聽㗎咯。咁但係你有冇 join 到我嘅Patreon 人計劃同埋 YouTube 會員咧？係嘛？咁如果你一早知嘅，你就未必可能會沽啦，係咪？即係有啲朋友仔可能呢排沽，咁啊聽咗好多出邊嘅講啦，就話會跌啦個市，係嘛？咁啊，但係咧就升咗幾千點上嚟咯。咁佢哋咧仲話係會跌啊嘛，咁就死啦。咁 Stormy 咧捉咗成2000幾點上嚟。OK， 咁啊俾埋你睇啊，最驚你唔睇，係嘛？咁而家你22,800至23,000，咁就擺埋喺度。嗱，我哋終極目標睇下呢度我上個2個禮拜前嘅終極目標啫，咁我而家會 update 啊嘛。咁啊，所以你就要密切留意我呢個 channel， 同埋 join 埋我嘅銀計劃，同埋我哋嘅 YouTube 會員專區咯，啱嘛？好啦，咁咪繼續咯。即係因為咧中得太勁啊，咁所以咧好多嘢我哋都 match 嘅。即係嗱，咁嗰個就係銀計劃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免費群組。免費群組就係我哋都會抽少少料咧出去俾我哋免費 group 啦嘅朋友啦。咁其實你可以喺下邊留言，我想加免費群組咧，咁就會有專人聯絡你啦。咁呢個免費群組咧，咁亦都可以係透過啦我哋嘅開戶啦，咁亦都係可以去到加到嘅。咁你透過你任何一條片嘅下低咧，可以去睇翻啦。咁經以下 link 開戶咧，咁其實都可以免費加入到個免費 group 嘅。咁當然老虎、微牛、長橋、華盛咧呢啲富途咧都可以啦。咁但係咧佢最少要1萬蚊嘅嘛開戶費。咁 Vantage 咧，咁呢個就超正啦。咁我知道有啲朋友仔佢之前咧，咁就已經可能開咗啦。咁樣開咗嘅你都可以 PM 我嘅，因為我幫大家攞到咧係最低點差，係平過出邊你自己 join 啦，或者經人哋 join 咧係平一半有多。OK， 嗰個嘅費用，咁就你可以 PM 我啦，可以幫你申請翻嘅。就算你之前已經係開咗，咁如果未開嘅朋友你就正啦，你直接 hit 條 link 咧，咁就 join 翻啦。仲可以入埋免費群組，再額外送你 Patreon 有1個月。OK， 就係咁簡單啦。好啦，咁呢個嘅呢間 Vantage 咧都幾正，我而家都用緊嘅嚇。咁最正嘅就係一個嘅贈金嘅活動啦，即係入8000送8000嘅一個活動嚇。咁你可以再詳細問我了解翻。好啦。咁頭先講到啦，即係話我哋咁呢個就免費 group 啦吓，咁開戶就送啦。咁你就呢度咧，你見到咧話美股我哋咧
update，你見到我哋嘅 VIP group 咧，唔似出邊嗰啲咩又分咩一個美股一個港股一個黃金定咩咁，其實唔係 ，OK， 仲要呢個 VIP group 仲要唔使錢 ，OK， 咁 Stormy 都冇開放收費，因為我自己都賺到錢，我唔需要話再開個 group 嚟收大家錢。其實你做完我學生咧，自動已經係送埋呢個 group 俾你，仲要一個 group 包含晒全部嘢 ，OK， 咁你自己諗下正唔正，想唔想入啦？OK， 我哋睇下呢度，即管睇下呢度，40,500當日點講咧？我哋由40,200開始跟進，目標40,500中咗啦，大家見到係嘛？300點噶啦，咁就呢度咧40,800，我哋睇下道指點樣中法先。40,500一升穿就睇到40,800，當日最高位去過40,777，大家見唔見到啊？同我預計嘅40,800點係咪只係爭23點 ？OK， 夠唔夠精彩啊？再嚟。好，呢一日點中41,000發咧？一升穿40,800 update 埋嘅目標。5月1號 ，OK， 41,000點，睇下係咪已經到咗41099有突添。OK， 全部係中嘅。OK， 入到嚟我 VIP group 全部睇得晒呢啲嘅信息，冇花冇假。3230跟進到3270呢一日 ，OK， 禮拜五嘅時間嚟嘅。如果玩一手可以贏31,200。一啲都唔誇張 ，OK， 你睇下3230、3270，你睇下呢支竹嘅高低位咧，其實就係當日嘅目標位置啦。咁我朝頭早嘅時間咧，我淨係打到3250嘅啫，我預計目標吓，咁啊，但係之後咧，佢升穿3250啦，11點48分咧就已經中咗我講嘅目標啦。其實幾個鐘嘅嘢，咁但係然之後我梗係想繼續玩落去噶啦，3250一升穿11點幾講。2點幾中咗，已經食咗2次3點幾話。嗱，有朋友 feedback 啦，咁啊 VIP group 嘅 member 嚟噶，咁就同學仔啦，咁啊升穿3260到3270，咁大家見到啦，你就睇下咧係咪中到影一影 ？OK， 嗱，黃金我哋有玩，恒指有玩，道指有玩 ，OK， 最犀利嘅係咩啊？呢一個仲勁咩？頭先我講話22,500點啊 ，OK。係中晒，而且當日咧504啊，我哋講嘅係咩位啊 Stormy 點解話會送咁多嘢俾大家咧？亦都點解嗰個嘅課堂咁平咧，咁着數咧？啊，亦都震驚到嗰位嘅朋友仔咧個價錢。其實我無他，我就係想幫人，我就係想做善事，我就想幫你哋，幫大家。因為我單日我已經可以贏6萬幾蚊，我想透過我自己嘅能力去幫助大家，帶大家。只要你信除非你唔信，你已經唔需要再聽，基本上 OK， 咁你可以去揾一啲你幫到你嘅人，但係唔緊要，有緣嘅 OK， 你信 Stormy 嘅，其實好簡單，你就 PM 我或者 join 呢個嘅 lesson 1已經搞掂。如果你話喂真係全心呃你嘅，點會呃你700幾蚊咁少啊？係嘛？想呃你嘅幾萬蚊一個課程，係嘛？幾萬蚊一炮過收你啦。點會呃你700幾蚊啊？係嘛？你自己諗下。好啦，咁啊講完啦。信唔信你就自己聽咁我而家嚟嘅 part 2嘅分析，冇乜所謂嘅。咁啊 Stormy 就係呢種 style， 咁大家中意聽就繼續聽落去。我就係咁有性格。好啦，嗱呢個位，特朗普搞事嗰陣時係嘛？咁啊呢度飆落嚟呢個位置啊。19000都中噶係嘛？就算呢個位置飆落呢個位置，呢個位置捉反彈我咪中啦，中晒嘅。我喺呢度我就關 update， 但係我喺呢個嘅 YouTube 會員專區或者 Patreon， 我係一嘢就打out在呢度啦。即係話當時咧，我已經晨早同大家我 M at 23,000點呢個位置噶啦，基本上已經晨早同大家講咗噶。OK， 大家你睇晒啊，呢度基本上睇晒啊。OK， 呢個位置22,800至23,000。晨早 update 咗噶，咁睇下你係你冇 join 嘅啫，基本上係好嗱。咁更加正嘅嘢，我梗係收埋喺入邊噶。呢啲唔使講啊，呢啲咁嗱咁咧，成個市況點睇咧？其實基本上咧，呢度咧已經揾到個底啦，然之後咧上嚟咧逐步攻過上去，大約23,000點呢個位置。我哋大約個目標啦。咁當然入邊有好多細關啦，要升穿22,000我哋先可以再睇上去嘅。呢個一定係噶啦。
如果唔係，佢當中佢可以涉及一啲嘅回調啦。但係佢升得上去咧，睇下一關。咁22,500咪到中埋啦。咁下一關咪22,700咯，22,700。咁啊22,700再上咧就22,800、23,000。咁你見到咧呢幾關咧係好密集嘅。咁因為其實佢真係一個密集區啊嘛。佢密集區咧就原本咧就比較難打嘅，但係咧點知道咧，我又見到咧有一班嘅大戶咧，佢喺呢度咧縮喎。OK， 咁啊 stop 未？咁啊無私分享埋俾大家睇啦。我見到嘅一啲嘅大戶手影咧，呢個位置咧係有機會打爆啊，23,000點係有機會打爆啊。咁但係打爆完咧，上面都仲有一關喎，23,200。咁啊23,250咁點咧？OK， 咁呢啲咧，咁大家你自己注意。如果你真係驚嘅，嗱呢啲位置係我之前所講目標嚟嘛。咁其實你係可以食少少，或者食一半，或者食少少啊。咁如果佢係點啊？升穿23,250咧，就追啊。OK，咁啊就追啊。呢啲位咧一打爆咧，就因為佢一打爆一升穿就會升多兩關噶。OK，咁啊升多兩關。咁至於我睇到邊度咧？佢話一陣間咁大家去我哋嘅 Patreon 嘅話，或者 YouTube 會員專區，我會再 update 埋之後嗰兩關俾大家聽如果你連裝咧，仲可以係平到咧128蚊都唔使 ，OK 直接咁個裝掣就 OK 嘅，就係咁簡單。其實同你上個台都冇乜分別。咁但係咧呢一樣嘢可以幫到你賺錢。好啦，咁其實咧冇乜所謂啊，即係我點睇咧？如果我喺度免費同大家講埋啦我都費事，即係我最中意 share 咁23,250咧，如果打爆咧，其實大家睇到啦，23,500、23,800兩關啦。我係覺得好大機會呢個位會升穿先。首先第一，咁當然如果升唔穿，你唔好打我啦，到時你唔好打我因為你而家係冇俾錢嘅嘛，係咪？你冇俾錢，你收到免費嘅內容，你都仲要打我，咁咪死啦咁如果你呢個位升唔穿，你就打我咧，咁之前呢啲位置中晒嘅時候，你又唔打我嘅，你又唔請我食嘢嘅，係咪？咁就唔好輸打贏要，係嘛？要聽嘅咁繼續聽，但係咧你就唔好咧。即係話我話好大機率會升穿呢個位置咁話即係免費嘅一啲嘅資訊去話俾大家聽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 predict 啦咁 predict 有分準同唔準啦，射三分波都未必一定係中晒啦呢個嘅Michael Jordan 以前係嘛咁或者 Curry 都未必百發百中啦，啱唔啱先？咁但係咧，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咧，就係仲記唔記得之前咧，我同大家講過，哇，其實我預期係五窮先係跌噶嘛，但係咧，阿特朗普條友咧搞鬼嘅，喺呢個位置就跌定喎，我跌定落去先喎。OK，咁我喺上條片定係我喺 Patreon 嗰邊啦，唔記得咗啦，定係兩邊都有啦。我係曾經問過自己嘅，會唔會因為咁所以提早跌定咗呢？而原本 pending 嘅五窮唔出現呢？而家我咁樣諗嘅係好有啲機會即係可能會咁樣。OK， 咁見到咧呢班友咧喺23,000嗰啲咧。佢原本好大力沽咗嘅一班人咧，竟然縮OK， 咁詳細嘅一啲嘅好淡倉位嘅數據 update 咧，我哋喺 Patreon 嘅話會同大家公開嗱，上次同大家講話好友係大戶嘅好友有 55% 咁而家最新去到幾多咧？一陣間同大家 update 咁密切留意噶啦要好啦，咁同大家講晒嘅，基本上已經係咪已經叫做好過好多人即係有啲人模棱兩可嘛，係嘛？升得穿呢度就升上去或者跌穿咁繼續跌，但係唔係
即係咩嗰啲見升講升跌講跌，但係當然唔係啊，起碼有個方向啊，起碼個 size tick 咗啊，係咪？我係睇上多啲嘅。好啦，今日希望幫到大家啦，咁即係亦都唔係好想你話，喂，你睇緊跌嘅，你聽我之後咧，你又唔開心喎，係咪？唔係咁嘅，我可能係想幫你，想阻一阻你，或者攔一攔你，令到你唔好輸錢啊，就係咁嘅啫。唔需要話我講上，跟住之後你睇跌咧，你就要鬧我嘅啊，冇需要啦，係咪先？睇個節目啊，聽個電台咁解啫，即係中意嘅你咪繼續聽咯，唔中意你咪過主嘅走就得噶啦嘛，聽第二個咪得咯，係咪先？咁當然我都好歡迎你留言嘅，咁大家交流下。好啦，咁我哋睇下啦，即係嗰個道指嗰邊啦。喂，道指咧犀利啦，咁點解咧？我之前同大家講咗啦，呢度咧係會有個雙底啊嘛，係咪先？我之前都有個雙底出現啊嘛，咁呢度一升穿咪爆上去咯，會係啊，有機會咁噶。所以咧嗱，道指有機會啊，如果道指呢個位拍爆得啊，呢個就係道指破位嘅啟示啊，我嘅標題啊。咁有機會咧，我係真係會覺得佢係有機會嗱，呢個位置一升穿啊41000，而家41300已經飆緊啦，係咪先？一破位即刻爆，咁其實佢潛在嘅標嘅位置係以41800啦，已經 OK。咁我梗係留翻正嘢喺 Patreon 講啊，係咪先？我再講多幾關添，我喺入邊 OK。咁嘅大家密切留意咯。好啦，咁我覺得咧，其實咧五窮係真係有機會唔嚟嘅啊。5月窮定負咧？我覺得有機會負啊！而家咁第一你睇到呢條片咧，有福啦 ，OK， 有福啦，幸運啦，你哋好啦。咁黃金嗰邊咧，佢一跌穿咗咧3280咧，其實我上一次同大家講咧，一跌穿呢個位咧就要落呢個位噶啦，冇錯，係咪啱啱好啊？3200咪啱啱好掂一掂啊！哇，有冇可能準到咁啊？就係準到咁呢個位置 ，OK， 見唔見到一掂彈翻上嚟？縮細幅圖嚟睇下先咧，好唔好啊？見唔見到一掂到咧嗰個3200嗰個位啊？呢個位見唔見到？即刻揸！哇！如果你知道咧，你有收聽咧，其實你冇裝到我其他咧，你已經發咗。咁但係有冇請我飲茶先？係嘛？69蚊嘅黃金足足升咗大佬見唔見到呢度呢個位置？咁而家咦？因為非農嘅因素咧，佢落翻嚟啊！非農就業數據大家有冇睇今日？即係禮拜五而家同大家錄緊片，禮拜五時間嚟啊！咁就非農做好嘛，一做好就即刻反轉翻落嚟。咁你同大家一齊睇下啦。咁個非農數據。哇，靚仔到咧，真係即係你一靚仔咧，咁就黃金就跌噶啦。OK，咁因為美金升，咁黃金就跌噶啦。咁所以咧，黃金咪碌咗落去咯。咁但係冇計噶，咁你有數據喺度搞一搞，咁咪落一落去。咁但係落完去，仲會唔會上咧 ？OK，呢個先係關鍵啊嘛，係嘛？咁未來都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嗰個嘅嗰個議息日期咧差唔多啦，5月咁其實咧預期咧都不變噶啦。OK，咁反而呢個非農咧個就業數據良好啊嘛，咁導致個減息嘅預期咧就冇咁勁啦，即係個預期咁所以6月都有機會咧係唔減息，維持息率就62.9%。OK，咁最快咧都可能要去到7月先至減息喎，咁大家你要留意咯。咁即係有少少嘅變化出現咗啦。咁因為一個數據嘅出現，咁我哋咧又去睇下，咁黃金究竟點睇咧？咁頭先話即係話俾個非農搞一搞咧，就好似之前咧特朗普搞一搞咁樣樣啫嘛。咁搞完之後會點咧？咁我哋咧睇緊3200呢個位。如果3200至到3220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叫做睇一睇佢嘅反彈嘅。即係如果你3200至3220咧，試揸嘅話咧，你下邊咧就擺一個止蝕咧，一跌穿3200可能打走佢啦，或者3190幾呢啲位咧就打走佢啦。因為佢咧
跌完咧，一跌穿3200咧，佢就會有機會會潛在回到大約3169呢啲位嘅。咁3160幾咧，咁其實就有機會，即係呢啲位先至有個可能會有個反彈呢個位，可能啊。即係如果假設穿先至會呢個位有反彈，如果唔穿嘅，咁佢就呢個位就會上翻去啊。咁如果唔穿咧，佢就會上翻去大概3280啦，打翻上3280。其實今日都上過啦，3270咗緊啊嘛。咁但係其實佢一個數據落翻嚟，即係如果冇數據嘅時候，佢就唔會落啦。咁但係有數據啊嘛，咁佢攞落嚟回敬個數據啊嘛，咁啊3220呢個位置咧，先至再睇啦，重新部署過咯，冇計噶，因為你俾人搞一搞嘛。咁你好似恒指咁俾人搞一搞都係會重新嚟過噶，係咪？咁會唔會俾人搞完就衰咧？未必嘅。因為之前同大家亦都分享過啦，咁啊就幾年前特朗普佢當選都第一屆嘅時候咧，佢恒指都係一樣咁樣大插過，咁但係之後咧就大牛市嘅，咁但係會唔會今次都係咧？都有機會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嘢我之前都講過，咁如果你係我忠實聽眾，你應該都聽過。咁如果唔係嘅，咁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啦，碌翻啦嚇。咁最緊要你就可以 join 翻我嘅一個嘅至少啦你可以留意我哋嘅進階嘅頻道啦。咁銀計劃啦，咁百零蚊，咁當聽個電台咯。而家呢個嘅會員專區都聽到，係嘛？咁如果你話真係好想學呢套策略嘅，揾緊一個人去教你嘅。咁即係唔好話教啦，咁分享下咯，係咪？將我畢生嘅絕學全部教晒俾大家。好，咁你上咗 lesson one 先啦，我唔會一炮過收大家錢咁你一定要有興趣或者覺得幫到你，你自己願意去學習咁我先至會收嘅。OK，咁而且我先至會俾一個嘅優惠價俾你咁震撼到所有人嘅。OK，咁頭先都同大家講過啦，咁我 IG 嗰邊有朋友都震撼咗啦，係咪啊？咁我亦都咁你即係自己上去炒啦。咁之前都擺咗上嚟啊，咁之前好似邊個啊？好似呢個係嘛？係咪咧？咁自己上翻去炒啊呢度，咁震撼到佢咯。咁好多即係我哋喺 group 入邊咧嘅朋友咁都有一齊繼續去到玩啦。咁嚟自世界各地咁佢哋即係譬如美國都有美國加拿大澳洲馬來西亞英國即係台灣基本上你噏得出嘅國家咧，都基本上咧喺個群組度已經有，即係好似聯合國咁即係真係勁Stormy 好嘢咁即係呢啲即係你覺得會唔會有人請 Stormy 飲嘢係咪先？即係你梗係要中先至會有係嘛？咁你聽咗我咁耐，咪自己判斷下我有冇料咯，係嘛？你想入嚟嘅，咁你咪裝咗我 lesson one 先咯，或者你 email 我email 去報名咯 ，Stormy688@gmail.com 咯。咁 VIP group 我都冇月費嘅，咁唔使收錢嘅。咁即係我哋有興趣嘅，咁上堂學識佢先玩咯。加入 VIP group 咧，收最 update 嘅資訊咯。咁我哋一齊上啦。咁 VIP group 咧就嚟唔送噶啦，我講過就嚟唔送噶啦，係俾特朗普搞一搞咧，我先至話喂，咁大家不如我再送多陣啦，係咪？咁但係其實越嚟越多人問我嘢，咁我一定搞唔掂噶嘛。可能喂成千個人問我嘢，咁我一日答一句我都要1000分鐘，係咪先？咁唔可以無了期送落去噶嘛。咁所以即係送到一個位，我覺得頂唔順啦，咁我咪唔送咯。咁所以要加入就要快啦。咁你可以即刻 email stormy688@gmail.com。 OK， 咁而家我哋咧咁立即咧就過去咁呢個嘅銀計劃嘅咯。咁YouTube 會員專區嘅咯。OK，咁有興趣嘅 PM 我啦。